係啊，絕對可以。日期係2025年10月2號啊，時間係開羅時間早上10點55分啊。我哋到咗佐塞爾金字塔啊，梯形金字塔嘅檢查站，呢度要落車行入去嘅，跟住再上翻車再坐啊，先至去到個階梯金字塔㗎啊。我哋過咗檢查站先。Entry 檢查探 pan 過去啊，呢個舉世聞名嘅第一個金字塔啊，就係呢個古王國時期第三王朝啊，第3任法老佐塞爾啊，我通常叫佐塞爾啊，佐塞爾金字塔啊，有段古啊，一埋到去再講俾大家聽。人哋起一個平台出嚟咧，就當我起咗一層之後咧，我哋就由呢個位置搭個斜台啊，好唔係好斜嘅啫，可以將啲石頭推上去嘅，咁啊之後再起第2層、第3層咁樣咯嚇。咁呢個嘅話咧，可能會容易啲理解到嚇。咁我哋入去嗰陣時咧，會經哇，非常之極近距離啊！見證呢件4700年前嘅古物啊，360。哇！因為原始就咁樣啦，係啊，佢呢啲建築學校個頂嘅話就會通住佢咯，但係呢啲嘅話咧祭祀嘅地方，嗰啲全部係仿製好似蓮花咁樣嗰啲石柱。哦，一邊蓮花一邊紫砂草。代表我係上埃及嘅，呢就下埃及嘅。I know. Let's go. Okay. 哦，thank you。其實呢度大大小小有幾廿個金字塔㗎，但係有啲係單塔咗啦，有啲係冇咁出名啦嚇。咁啊，呢個 area 最出名梗係佐塞爾階梯金字塔啦。嘅前邊咧就已經係嗰3個好出名嘅金字塔啦，見到啊，隱隱約約啊，見到孟加拉啊、胡夫或者係卡夫拉金字塔啊，喺我正前方係好遠嘅地方啊，一陣間會去。哇！眼前 surround 全部好多金字塔啊，萬里黃沙啊！咩叫馬斯塔巴式建築啦？嗱，俾個眼前實例俾大家睇啊，就係呢啲咁樣啊，平房式嘅長方體嘅好似嘅間隔啦嚇，咁就係一啲佐塞爾王朝之前咧，嗰啲法老咧死咗之後咧，就係葬喺呢啲咁嘅泥磚式嘅墓室入邊嘅啦。咁啊階梯金字塔咧就由6層呢啲咁嘅馬斯塔巴式嘅建築啦，就向上收細啦，咁樣搭成嘅，62米高啊，階梯金字塔。
深不見底啊！呢個嘢可以挖到咁深。啱啱呢度遮住咗，都睇唔到最深嘅幾多，行過啲先。呢度我哋依家落咗嚟下邊咧，就係唔知係一啲法老嘅，定係嗰啲祭司啊，或者貴族啊，或者係啲落武啊，即係諸侯啊、軍閥啊嗰啲人嘅 tomb 嚟㗎。要翻去查下資料先，都大話都有7、8個㗎。嗰度咧就我哋頭先行入嚟嘅地方啦，解體金字塔啦。無意中發現咗某位法老嘅王子嘅一個墓室啊 ，OK 啊，帶大家初次認識咩叫聖書體啊，即係埃及象形文字啊。古埃及典型嘅浮雕啦，有魚啊，有人啊，仲未發現有象形文字啊。OK， 嗱呢隻聖船啦，坐喺唔知係咪聖船咯？呢隻唔係，唔似。呢隻似啊，呢隻太陽船啊，太陽神出巡嘅時候坐㗎啊。朝頭早出巡啦，咁啊到夜晚啦，咁又收工咁啊，即係天光同天黑啦咁。何年何月何時可以試過啊？可以摸幾千年嘅文物啊，摸到㗎嚇，咁冇咁大力啊，各位嚇。曾幾何時試過啊？第一次啊！呢度最靚，因為最多彩繪啊！呢度最多彩繪同浮雕。講咧就有話咧，冇對比就冇痛苦啊。OK 嗱，平時咧見到一塊綠色嘅地方咧嚇，唔覺得有咩震撼嘅嚇，但係當你拼埋喺沙漠嚟比嘅時候咧，咁你發現綠洲咧就好正啊，令人好感動。乜瓜？咗一陣啊！一路咧，一人一路啊，半自助餐式咁樣啦嚇，雞有牛有羊咁樣噶嚇，咁啊呢個 main course 嚟嘅，一人一路。沙律有啲麵包啊，有啲炸嘢啊，煎餅啊，飯啊咁樣，通心粉啊咁樣啦。大家啊，埃及嗰啲飯咧就幾得意啊！我咁唔中意食飯，我都食啲啊！好 thank you。鹹鹹酸酸咁好過癮㗎，啲埃及飯啊！仲有啲嗰啲螺絲粉啊，啲螺絲粉又好得意好特色啊！好過琴晚嗰個燒雞餐啊，應該睇個樣啊！呢個咧亦都係算係啦，我哋喺埃及嘅話咧叫做7大奇蹟之一，世界7大奇蹟之一啊！咁啊，世界各地嘅人慕名而來嘅咧，都係會睇呢一個金字塔啊！咁究竟係點樣？14:03啊，我哋到咗獅身人面像啊！希臘人叫嘅斯芬克斯啊，我哋入去參觀啊！係。
來都來了啦，正係360先。我哋首先參觀獅身人面啊，斯賓克斯先。又好似頭先咁樣啦，又要入嚟呢度過安檢，跟住上翻旅遊巴。啦，而家右手邊啦，右前方呢個位置啦，其實就係我哋成個叫做金字塔，我哋叫做觀景台，咁啊影晒成個3個金字塔嘅位置嚟嘅。跟住之後仲會有啲人喺度賣啊駱駝啊、騎啊駱駝啊咁樣啦嚇。咁就我哋轉頭啦，我哋之後先至上翻嚟呢一個位置。咁我哋咧就去睇到嗰個獅身人嘅右手邊啦。咁就最近我哋嗰個咧叫卡拉夫金字塔，咁就係咧同獅身人面像咧同期嘅啊，咁啊同一個法老王起出嚟嘅一個金字塔嚟嘅啊，仲係一個謎嚟嘅。呢度嘅話咧金字塔嘅，你見到佢坐駱駝啊，咁樣咧就會招來生意嘅啊。之後嘅咧，我哋去到嗰個角度、嗰個距離嘅話咧，咁就去睇到嗰個係側邊可以睇到嗰個獅身人面像嘅啫嚇。咁啊之後嘅話咧，你見唔見到咧？而家我哋就右手邊啦，咁有啲人咧喺嗰啲沙石路嗰度行上去嘅，咁有個人真係紅。好，我哋入去睇斯賓克斯啊，獅身人面像先。前面入口，呢度有個叫許願池啊，好似羅馬許願泉咁樣啊 ，OK 啊，入嚟獅身人面好似朝聖咁啊，要經過一條咁嘅走廊啊。去埋過咗嗰個門咧，就應該見到噶啦。咁啊，會睇埋啊胡夫啊、卡夫拉啊，同埋啊曼卡拉嗰3個金字塔應該都見到。真確實多人，非常之近距離喺獅身入面啊！震撼，震撼。You know this another. You don't know the change. You didn't came after the change. 就我哋到咗曼卡拉金字塔啦，玩完呢個獅身人像啊，等玩完呢個獅身人面之後，又再近距離啲入去曼卡拉金字塔啊，今次入去裏邊啊，入去裏邊逛下，跟住玩完曼卡拉就過隔離加夫拉啊。好，我哋進入曼卡拉金字塔入邊啊嘅內部啊。No video. No video. 好，依家入去，哇，黑乜乜，哇！哇！哇！冚頭啊！冚頭啊！哇！要烏低身，
要烏低身。老師你上面下面，冇啊，冇得喐啊，你我上面。冇得喐。哇，好似有啲似 Tomb Raider 同埋 Indiana Jones 啊！我發現，我而家做咗 Indiana Jones。等陣啊，我要唔要停低？哇！我哋依家已經污到半身啦，揸隻手，污到半身啦已經。係好彩都唔係高嗰隻㗎，高嗰啲啊仲慘。哇！望到呢度嘅，塞車影相嘅人要。係非常之近胡夫金字塔㗎啦，我哋依家一站就嚟呢度啊。OK， 哎呀， Yes, where's the washroom? Let's take some photos here. 哇！終於可以摸到佢啦，4600年嘅古物啊！後邊呢個咧就係胡夫金字塔啊 ，OK 啊，係全世界最高嘅金字塔啊，個又叫大金字塔啊，高141至142公尺啊，但係由於頂部嗰嚿彬彬石咧，唔知冧咗定俾人偷咗啊，剩翻138定139公尺啊，不過都係最高。胡夫金字塔啊，古王國時期。第5任法老啊，胡夫嘅金字塔。好，咁啊影完胡夫啊，梗係揾翻佢個仔啊，卡夫拉啦嚇。呢個金字塔咧，如果你喺其他角度睇，都會高過咧，會以為咧高過胡夫㗎，但係因為佢地勢高啊，所以咧其實佢係排第2嘅啫。哇，仲有10幾分鐘啊，冇周圍去啦，來都來了啦。梗係行入去摸下4600年前嘅文物啦嚇，佢摸下佢先。4600年前嘅文物我未摸過啊，大佬。No thanks, no thanks。到啦！摸下呢件4600年前嘅文物。其實咧，我唔認為佢係4600年前嘅嘢，人造嘢嚟嘅，我始終都認為係外星人做嘅。不過胡夫啊、卡夫拉同曼卡拉咧霸咗嚟做陵墓嘅啫嚇，我話嘅。好，我而家行埋去摸下呢個4600年前嘅文物啊！胡夫金字塔。我終於嚟到啦，摸到呢個文物啊！4600年前嘅金字塔嘅文物啊！阿 Jan 啊，領隊帶我哋嚟呢度啊，影個絕地靚相啊！就係3個 pyramid 嘅夾埋一起嘅地方啊 ，OK 啊，認住呢度啊！跟住 Lawrence 老師一定唔會走少咗。睇完紫砂草畫嘅介紹啊，跟住就香精啊，嚟到香精店啊，開下眼界啊，買唔買一件事？哇，好多人喎，都幾精緻啊，不過價錢唔知啊。